先講咗，我係想曝光我老婆嘅，順便問下點樣解決我兩公婆嘅事情。我同你講啊，嗰個蕩婦啊，勾搭佢哋廠嘅廠長，俾我戴咗綠帽，唔單止一次嘅，已經好多次噶啦，綠帽都戴爛幾頂啦。哦，咁你唔使咁激定嘅，你要曝光你嘅老婆，你點曝光佢啊？如果曝光嘅話犯法嘅喎，你如果曝光佢嘅，揾差佬唔好揾我啊！如果你話你想講你老婆嘅故事嘅，我好歡迎你。我已經同佢嘈過好多次噶啦，如果佢再繼續咁樣去勾搭咧，我就會採取行動啊！你採取啲咩行動啊？你要曝光佢，收咗佢啦，收皮佢啦，收咗。你知唔知？但佢依家佢唔勾搭嗰個廠長，又勾搭第二個男人咯，所以咧我冇晒辦法，今日咧我亦都叫咗佢過嚟連理線噶啦，趁住你直播間嘅人多等佢哋咧認清楚呢個蕩婦嘅嗰個聲音，睇下佢到底係咪冇男人就唔得嘅，一定係要揾啲男人嚟搞嘅。咁你有冇去？你係咪自己唔係好掂水啊？身體唔好啊？如果係嘅話咧，你要食啲鹿茸先得噶喎。小婉姐姐，陣間先啦，我身體係冇問題嘅。咁點解佢會勾三搭四啊？如果身體冇問題嘅？喂，你知唔知我依家咩感覺啊？就係嗰隻食之又無味，棄之又可惜嘅嗰種感覺，你明唔明啊？咁點樣食之無味，棄之可惜啫？我睇你都係即係點講呢？四肢發達嘅，頭腦都唔簡單嘅。咁點解你唔揾嗰個啫？點解你要繼續留住呢啲咁樣嘅蕩咩婦乜嘢淫乜嘢蛙乜嘢啫？棄之又可惜嘅嗰種感覺。點棄之啊？點棄之啊？咁你咪棄咗佢咯？點係可惜啫？咁樣人盡可夫，人要嚟都冇用啦，係咪啊？俾你講到咁樣。確實係喎，佢確實就係咁樣一個淫婦嚟嘅喎。喂，但係咧，我喺佢身上都付出咁多啦，你話棄就棄㗎，係咪先？咁即係唔甘心啦，講嚟講去，我梗係唔甘心啦，我就要俾佢要佢俾個交代我。交代即係要錢啦。錢唔錢嗰啲，不如你先將佢連上嚟啦，好唔好？我叫咗佢過嚟噶啦，你睇下，幫我哋睇睇呢段婚姻仲要唔要繼續落去？要唔要繼續落去？要等雙方先得噶喎，要雙方嘅意願先得噶喎。你想唔想繼續，定係佢想唔想繼續？你嘅意思係？所以咧，今日我已經叫咗佢過嚟呢度，我哋一齊睇下有冇得解決。如果冇得解決嘅話，咁就該點樣就點樣啦。哦，咁原來你都睇得咁開嘅，你等等。喂，小婉姐姐你好啊。係。喂，有回音啊？你嗰度有回音啊？係。喂，依家仲有冇啊？有。我聽唔到嘅。何素霞，你上嚟咧就出聲啦。人哋出緊聲啦，阿叔啊，你隻眼聽唔到嘅咩？唔係，你嗰隻耳聽唔到嘅咩？隻眼係聽唔到嘅。一直喺度喂，你講啊。你都有回音嘅。依家仲有冇啊，小婉姐姐？有回音啊，姐姐。咁我呢邊聽唔到有回音。有回音啊。咁我落咗線再試過好嗎？咁你問下你老公先啦。你咪走啊！你上嚟講清楚啊！阿叔啊，人哋話落去調下個音啫。你使唔使咁緊張啊？你街仔，你等等人哋啦。我好熱啊！好啊，好熱啊！你等等我先，我好熱啊吓！製暖喎，死咯！我整咗製暖啊！你等下先啊，我整個空調先啊！好熱啊！你等等我先啊，死咯！唉，係咪走咗唔敢上嚟啊？你等等我先得唔得啊？我熱到我死噶啦！哎呀，好熱啊！
喂佢都未上嚟。喂喂喂！依家啲女人太鹹濕啦，到處揾男人。呢個你不如連埋上嚟啊！呢個叫做呢個叫咩名㗎？呢個叫做叫乜鬼啊？姐姐，係你好，依家仲有冇你有回音啊？我唔知點解有回音喎。喂，喂，聽到嗎？你咪開咗擴音啊？冇啊。聽到嗎？依家仲有冇回？喂，喂，聽到嗎？而家得啦，好似你咪戴咗耳機啊？啱先。冇帶啊。咁你講啊，你講啊。我都唔知你咩問題。陳澤明仲喺咩度啊？陳澤明喺上邊啊，好似你係咪開咗幾台手機啊？如果係嘅話，唔該你唔好啊。冇啊，依家仲有冇回音啊？喂，你真係有回音啊，姐姐，我唔知你咩問題啊。我冇戴耳機啊，小婉姐姐。你咪開咗擴音啊？冇啊，你咪充咗電啊？擴音喺邊度開㗎？我都唔知。你咪充電啊？冇充。冇啊，冇回音，我呢邊冇回音好，都幾正常啊。我唔係講你啊，叔，我講下邊個靚女啊。依家仲有冇啊？還可以吧？你講啦，你講啦。陳澤明，我依家應咗你嘅要求，我練咗上嚟啦。你同小婉姐姐咁樣講我，咁樣羞辱我，我冇嘢好講。我只不過係希望喺個女佢未做手術之前，你可唔可以喺個女面前唔好同我嘈啊？好唔好啊？喂，你既然想喺個女面前要面，咁點解你一定要背住我勾樓啊？勾完一個又一個。陳澤明，你咁樣不斷咁樣責怪我啊！你有冇諗過你嘅問題啊？我想問一問啊，你有冇諗過你自己啊？我有咩問題啊？我娶咗你，我就應該戴綠帽咩？我問你，我嫁咗俾你咁多年，你幾時做過一份長啲嘅工啊？自從你經營生意失敗咗之後啊，你一直都冇搵一份穩定啲嘅工，6年啦，我日日返工啊，返嚟我仲要兼職，你呢？你唔係出去同人哋打麻雀，就係同嗰啲人呢度食嗰度飲。咁我都有做嘢啊。係，你係有做嘢，但係你嗰份工資啊，都唔夠你使。你每個月俾1000蚊我，未夠15號啊，你就要問我攞錢。我話俾你聽啊，陳澤明，如果唔係因為我個女啊，我一早就同你離婚啦。你仲好意思喺度講我？你而家勾搭上嗰啲男人，今日如果唔係我連線上嚟講，你係咪就要票開我啊？同嗰啲男人去屌閪係咪啊？係咪咁抵死啊？呢個閪仔啊！陳澤明，你有素質啲好冇啊？呢個靚仔啊！嗱，你上嚟我直播間，如果你咁樣嘅話，我卡你落去嘅喎。陳澤明，我數下你講啊！我求下你啊，你可唔可以落咗線？你邊度人嚟嘅咁粗口嘅？你有冇素質㗎你？直播間呢度咁多人，你係都要喺呢度講啊！你可唔可以落咗線？咁抵死嘅真係。如果你冇做過，你怕咩？我講啊！你知驚嘅咩？你先慢慢啲講，你連上嚟好冇？你連上嚟慢慢啲傾好冇？到底咩回事？我哋慢慢傾好冇？阿哥哥，如果我聽到你講埋晒呢啲咁猥瑣嘅嘢咧，我話卡你落去，我講俾你知。好啊！阿何素霞，你知醜咩嚇？啲咁粗口嘅你。男人嗰陣時，你點解唔知醜啊？你出去同嗰啲男人搞嘢嗰陣時，你點解唔知醜啊？唔係話知唔知醜，我而家問你一個問題，咁點解佢走咗去勾佬咧？我問你，你係咪勾咗佬啊，靚女？嗱，阿小婉姐姐，我同你講，佢出去俾嗰啲男人咬到成身都係傷，喂，連下邊遮住嗰度都咬到瘀晒嘅，
嗰兩個奶咩頭嗰度都咬到清晒瘀晒嘅，你講佢有冇去玩男人啊？嗱，咁下邊個姐姐啊，咁任何一個男人咧，佢都唔能夠即係點講咧，去忍受咧自己個太太咧走去俾人哋咁樣去搞法噶喎。咁你老實講啦，咁係咪因為佢懶惰？係咪因為佢不務正業導致咧？你睇唔開，你想另謀高枝？如果係嘅，咁咪搞清搞楚先至去另揾高枝咯，先至再出場咯，而唔係話咧我養波紅杏，我都未嚟我就要出咗場噶嘛，姐姐啊！小燕姐姐，既然陳澤明佢選擇喺呢度講，好，我講係，我係出咗軌，因為我要嗰份工啊，你認啦咩？知唔知啊？啊，你係出咗軌，你認啦咩？係啊，我認啊，我需要嗰份工嘅工資啊。咁你咪 cheap 咯，為咗錢出賣自己肉體，使唔使剝啊，哥哥？你大家話係咪啦？為咗錢咩事都做得出嚟，俾人哋咬到瘀晒嘅，翻到屋企唔係，咁你唔使咁激動。掂都唔俾我掂下。咁點解佢唔俾你掂啊？係咪因為你懶惰啊？嗱，有啲人鬧我啦嚇，有啲人會鬧我，會幫住個女嘅。但係我問你喎，咁你係幾年咯？其實你都俾唔到情緒價值。嗱，呢個女人要俾情緒價值你，首先你要俾到佢需要嘅嘢俾佢先得㗎。所有嘅嘢都係相輔相成嘅，係咪啊？嗱，慢慢講啊，和氣生財啊，真係嘅。嗱，直播間咁多人喺度，大家有冇聽到啊？啊，呢個蕩婦親口承認咗啦，為咗錢俾我戴綠帽啊，寧願喺出邊俾嗰啲男人咬到周身瘀晒。嗱，咁我想問下你，阿姐姐，你係咪好中意俾人咬到周身瘀晒嘅姐姐？唔係啊，邊個人中意俾人咬到瘀晒啊？咁點解你會俾人咬到周身瘀晒嘅？係咪有問題、有原因嘅咧？咁你寧願俾人哋咬到周身瘀晒，你話你出軌係咪？對住我哋直播間咁多個人，你講咗一聲，你話係你出咗軌，係啦，邊個男人頂得住啊？啊，咁點解你俾人哋咬到你俾人哋咬到瘀晒都唔俾你老公去摸翻回佢啊？小燕姐姐。我唔知點講，陳澤明。嗱，我驚咗封號，我拉一個人上嚟嚇，拉一個聽眾上嚟。啊，你好啊，平常心。你好，小月。係。我唔講咁多住，我就只講兩句。我希望阿哥哥你等你老婆講，你唔好一句一句懟佢，因為我哋聽唔清㗎啦，咁就。仲有我想聽，我想聽清楚。咩原因？因為喺我個角度覺得夫妻雙方單方面出軌係兩個都有責任，唔係一個責任。哥哥你又有責任，阿姐姐你都有責任，所以我係想聽清楚。我希望哥哥等阿姐姐講完你先講，你唔好一句又話佢呢樣嗰樣，好唔好？哥哥平心靜氣係好啊，平心靜氣。阿姐姐你講啊，姐姐你講。陳澤明。個女病咗啊！你有冇出過錢啊？啊！自從個女確診咗啊，你就出咗個3000蚊，你叫我點算啊？佢仲咁細個，小燕姐姐，我個女先13歲啊，佢好乖噶，但係我唔知點解上天要咁樣對待一個咁乖嘅細路仔。要佢得咗呢個病，咩病啊？我冇辦法，我先出軌，因為我需要嗰份工資啊！咩事啊，姐姐？骨癌啊！我個女得個骨癌啊！姐姐唔好喊，姐姐唔好喊，好容易俾人封嘅姐姐。係啊，我送首歌俾你聽聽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我忍唔住，唔好意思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封咗個咪啊。呢個係唔好意思啊。何數下，你咪講到自己咁偉大啦，咪一樣為咗錢咩事都可以做得出嚟。阿哥哥，我哋一齊聽聽啊，好唔好？我封咗佢號，應該呢個媽媽咧，頂唔順佢自己嘅情緒有啲崩潰啊。哥哥，我想問下，
你個女得到呢個病，邊個都唔想。咁你有冇喺個女身上盡過做父親嘅職責？下邊呢個姐姐，你穩定咗情緒未啊？呢個媽咪倒數倒數第3米，即係順數第2揮。啊，呢個霞姐，我冇事，我冇事啦。你講啊，倒數第1米，你靜，你唔好出聲。如果你控制唔到情緒嘅，你講啊，倒數第1米。我想問啊，上面嗰個男嘅，你上嚟咁耐，你就一味捉住你老婆呢樣嗰樣，我哋直播間冇一個人聽過你講你個女點，你自己有冇喺自身裏邊揾過自己嘅問題啊？嗰個係你親生女嚟嘅，佢得到咁嚴重嘅病，你仲好食懶做去打麻雀，有錢去打麻雀。我先唔理你老婆做嗰樣嘢啱唔啱，首先你作為一個父親，你上嚟。你第一時間就指責你老婆呢樣嗰樣，你冇講晒成件事情嘅原因。咁請問你而家你個女得咗咁嘅病，你係用咩態度去面對啊？你點樣去積極去揾錢俾個女嘅醫病啊？一係放棄啊？喂，我有咩問題啊？唔好喂聲啊！我依家我又唔係唔做嘢，係咪先？唔係每個努力嘅人都可以揾到大錢翻嚟㗎。你唔係揾大錢。佢作為個女人，我冇要求你揾大錢，我相信你個老婆亦都冇揾到大錢，但係佢喺度積極咁去揾錢去醫個女。積極揾錢就係出去同啲男人瞓覺啊？嚇！咁你都咁，我而家冇問你講啊！我都頭先同你講咗一句，你唔好執住呢樣嘢先。我而家先講你個女嘅問題。我依家今日上嚟，我就係要執住呢件嘢嚟講。回答我，你先邊個男人可以接受得到？你講啊，邊個男人可以接受到自己嘅老婆出去同啲男人瞓覺嘅？你先正面回答我，你先正面回答我。你個女病咗，你係一個咩嘅態度？我咩態度？揾錢咯。你採取咗咩行動？我亦都有揾錢㗎。每個月俾幾多錢你老婆？你老婆話你俾1000蚊家用，到咗月中又再問佢攞錢，呢叫俾錢咩？喂，咁我話咗啦，唔係個個人努力就會有收穫㗎嘛。我都想揾大錢㗎，係咪先？咁你揾唔到嘅，咁你話啦，揾唔到嘅，你自己嘅小朋友又唔舒服喎，係咪？係啊，你有冇諗？揾唔到錢，老婆就應該要出去同人瞓覺咩？揾唔到錢就應該戴綠帽咩？嚇！我舉手。你講平常心。嗱，哥哥，我都相信每一個人嘅能力係有限嘅，你都好想揾大錢，但係你揾唔到。但係我想問一樣嘢，你既然你揾唔到錢，你個女係咪要醫病？係咪有1分得1分嚟醫個女？點解你要去長城？點解你要仲同啲朋友豬朋狗友出去？既然你嘅能力有限，你只係俾得1000蚊個老婆，咁你係咪要慳住使？係咪唔應該去長城？唔應該同啲豬朋狗友出去？係咪應該兩公婆去共同去承擔你個女嘅病痛？係你揾唔到錢，你係咪應該要幫補你老婆喺即係你老婆去出去做嘢嘅時候，你係咪應該要照顧個女？唔應該去長城同埋同啲豬朋狗友出去？我話你老婆出軌係唔啱。我係話唔啱。頭先我上嚟，你聽我講完先，哥哥。頭先我上嚟已經講，夫妻雙方是但一個出軌係雙方都有責任，而你話你係冇責任，邊個都係有責任先令到對方係出軌嘅，佢唔會無緣無故出軌嘅。哥哥，嗱，呢位靚女嚇，我同你講，我面對咁樣嘅事情，我個壓力亦都好大。我出去長城咧，我係想釋放下自己。錯，喂，哥哥，正常如果係壓力大去出長城釋放自己係啱，但係而家係你個女有咁嘅病，係要使好多錢，就算釋放都唔可以去長城，因為長城係冇數，嗰個係無底洞。我講咩？哥哥，你呢個唔係藉口。嗱，首先咧，呢個男嘅，我已經同佢講過一句話，佢老婆為咗錢乜都做得出嚟，但係佢為咗錢呢？佢揾嗰啲錢用喺佢身上咩？用個女身上就好冇？我點知佢用喺邊度啊？咁你冇眼睇㗎，聽日又揾嗰個。你冇眼睇㗎你？你咪 short 㗎你？
你點樣娶到老婆㗎？你咁冇能力嘅你。總之佢就冇俾到我啦。廢柴，佢仲要廢物。唔係冇咁講封號嘅 E Ling 啊，咁佢俾你做乜嘢啊？佢俾你做乜嘢啊？咁佢個小朋友要乜嘢？嗱呢個朋友仔話骨癌係好痛苦嘅，全身痛，佢爸爸係骨水瘤，每日食醫生開最強大嘅止痛藥先至可以瞓一瞓。骨癌啊，有時候行步路都行唔到㗎。你個女女嘅情況係點樣㗎？姐姐仔，佢依家係截咗一隻腳噶啦，但係依家又復發啦，先至2年半又復發。我睇見佢咁樣，我真係好難受噶。頭先你哋都有講成身痛，你知唔知我個女有幾乖啊？佢為咗唔俾我擔心，佢話佢唔係好痛。我又唔可以喺佢面前喊，我真係好難受。咁佢老豆做啲乜嘢啊？平時阿姐姐砌長城咯。何素霞，你講來講去唔又想食，你俾人講嘢啦，就想俾人屌，你收聲啦，到你哥哥你咁樣嘅話咧，你冇個素質住，唔好講到個屌嚟屌去得唔得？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屌鳩柒你嘅喎，等下。咁姐姐你講佢平時做啲乜嘢啊6年嚟啊，我老公佢冇揾過一份，佢冇揾過一份長啲嘅工作。佢打嗰份工係唔穩定嘅。佢平時會出去同人哋打麻雀，唔係出去嗰度飲就係嗰度食。即係個女病咗之後，佢都仲係去打麻雀，去飲食係咪啊？係。嗱，然後有冇攞我講一句錢返嚟啊我點條明路俾你行啦。唔好爆咁啦！如果唔係封係第一次。唔係，你呢個老公係冇用噶啦，廢咗噶啦。你不如咁樣啦，幫你個女揾個後父啦。好啦。多謝一直等你。嗱，你哋咪成班女人上度喺度攻擊我啊！你哋成班女人都係幫住嗰個何素霞嘅。阿姐姐，三觀唔正。姐姐聽唔聽到啊？姐姐，我聽到，我喺度。嗱，嗰個即係頭先阿二拎落咗去講，你唔一定要揾老豆噶啦，因為你而家孭住咁嘅罵名，即係喺道德上咧，人哋個個都會覺得你咁樣做係唔啱。但係咧，你出於一個作為母親，為咗個女。即係呢樣嘢，我唔去再去評價呢樣嘢。但係咧，呢種咁嘅渣乜嘢，即係人渣，你就冇必要再留喺度，你就同佢乾乾脆脆、撇撇脱脱。然後你想點樣救個女，就盡你個能力，甚至乎係睇可唔可以一啲社會人士，一啲即係村裏邊嘅嗰啲或者係咩婦聯啊嗰啲去幫下你咯。真係呢個男嘅冇必要再同佢喺度糾扯做乜嘢啫？得到咁嘅罵名，本來佢就係渣到不能再渣噶啦。我唔係話支持你做唔咗一樣嘢，但係當你自己出咗嚟之後，為母則剛，係啲評論員講得好啱㗎。為咗你個女，我冇話你啱唔啱嚇，但係做媽媽為咗個女做到呢一步，我呢樣嘢我撐你。我係渣，你哋亦都唔好唔到邊度去。你呢幾個女人，你哋三觀好正咩？連呢個女人出去揾人瞓覺，你哋都可以接受嘅。喂，你哋三觀好正咩？拉落去啦！阿上邊一個聽聽，嗱，佢係女人，我係男人噶啦，嗱，我男人，你個女有咁嘅病，我唔評論第啲啊嚇，你去打麻吊，喂，你有冇心情啊？嚟，你係男人，我就先問你一句啦。如果話你嘅老婆係咁樣出去揾人瞓覺，你可唔可以接受？我嗱一匹還一匹，乜嘢樹都有。我哋就講呢一匹。嗱，我哋依家就講呢 part，你咪同我扯其他嘅嘢先。我就問你可唔可以接受？個男人接受唔到，但係你自己點樣做先？你首先問自己先。點樣做啊？乜嘢有因就必有果㗎。喂，佢做初一，我咪做15咯，係咪先？喂，佢都出去可以出去揾人瞓覺啦，咁我有咩動力去揾錢啊？你講啊！俾個位佢啊！等下先講，我哋講先啦。你講，你可唔可以個老豆咧？我俾聲哥上嚟啊！呢個男人我唔值得評論，我唔值得評論。呢個男人唔值得我評論。即係置喺道德嘅制高點嗰度咧，連阿平常心都走咗落去，佢唔方便評論，因為佢唔忍心去評論。嗱，一米嗰個哥哥，我同你講，如果即係話當一頭家遇到啲咁嘅情況，唯一如果下呢樣嘢係唯一揾到快錢去幫個女嘅話，你唔好話乜嘢啊！你嗌我一日奶到黑我都去啊！
你都可以接受係咪？你梗係想嗱，你自己講㗎。咁我同你亦都係講，如果遇到啲咁嘅情況，係唯一揾到快錢救個女嘅話，我願意，就係咁簡單。即係為咗錢可以俾人哋屌啦。可以阿峰哥哥，你再係咁樣，我放翻你落去㗎，咁粗口啊，可以屌嚟屌去啊，你講死嘢啊！可以。冇錯，阿豆講得啱，因為佢係如果係唯一咁樣可以救到小朋友嘅，個媽媽冇辦法嘅情況下邊咁樣，我頭先我都話我冇辦法。如果係唯一可以揾到快錢去救個女嘅話，你冇辦法。呢個社會就係好殘酷、好現實嘅社會嚟㗎，哥哥。喂，冇錢有好多辦法啊！你睇唔到人哋仲未？我知有好多辦法，但係如果呢個係唯一揾到快錢去救個女嘅話，你係冇辦法。你問問佢有咩辦法？你問問佢有咩辦法揾到快錢翻嚟？你問問佢。即係你嘅辦法就去，你嘅唯一嘅辦法就去砌長城係咪？去飲酒。依家好多嗰啲愛心機構㗎，人哋都可以去做。愛心機構，你有冇去諗辦法啊？哥哥要去俾人屌啊！即係你去諗個辦法。哥哥，你係咪咁有素質㗎？哥哥，我封你落去㗎，你個死仔啊！你咁死抵死啊！有冇去揾啊？阿豆，我同你講，你冇必要同呢個咁樣嘅唔係人嘅人去講嘢，你就同嗰個姐姐教佢點做就得啦。我都落去啦，姐姐，我哋都教咗你啦。撇脫，將呢件咁嘅垃圾搣甩佢，去好好咁樣想辦法救你個女，盡你嘅辦法去救你個女。我都俾個位置其他人上嚟，我落去啦。鬼唔知你阿媽係女人啊！多謝你哋。嗱，我同你哋講嚇，馬長城唔係最大惡極，馬長城亦都係想為咗揾錢。買長城唔係最大惡極，但係你喺呢啲時候去買長城，你就係最大惡極。我都係想揾錢啊，大佬。你邊個？陳澤明，我聽你講咗我咁多，係我話俾你聽，我係賤，我係個衰女人，我認，但我都係一個媽媽嚟㗎，我可以為咗我個女，我條命我都可以唔要。你喺度講咁多，你喺屋企仲家暴我啊！小婉姐姐，我可以俾你睇㗎。咁你點解要家暴佢咧，哥哥？就算唔啱嘅，你咪再見啦，同人哋。大家有聽到啦嚇，大家有聽到啦。佢可以為咗錢，可以毫無底線咁出賣自己，仲將自己講到鬼屎咁偉大喎！佢唔講到個位唔偉大。咩目的？你問問佢啦，啲錢係用你咩用途，你正好講。如果作為老豆老母嘅話咧，如果有啲咁嘅行為，如果係唯一嘅辦法嘅話咧，我相信好多父母都願意咁樣做。我好難受啊，因為我冇錢俾我個女醫啊，知唔知啊？我好絕望噶，我可以借噶，我可以挨噶，我全部都借晒，挨晒噶啦。我個女依家另外一隻腳復發啊，佢又要準備手術，我真係唔希望喺呢度同陳澤明喺呢度嘈，我係背住佢捉咗鬼。係，佢話嗰個廠長，佢一直想同我搞嘢，我話俾你知，佢應承借15萬蚊俾我啊，我點可以拒絕得到佢啊吓？所以我應承咗佢，我係賤。陳澤明，你講得真係冇錯，我唔單止同人哋搞破壞，我仲俾人哋咬到成身都係傷。因為佢變態啊，我都唔想噶，我想救翻我個女條命啊！嗰個變態，佢做嗰啲嘢嗰時，佢話佢睇唔起嗰啲興趣，佢話要嗨起身啦，佢先企得起身嚟，所以佢綁住我，不斷咁樣咬我。唔好講啦，要我唔好講啦，嗌，要我叫。唔好講啦，唔好講啦，姐姐，唔好講啦，唔好講啦，姐姐，唔好講啦，唔好講啦，